幾耐實現，但係我好想喺啲即係由細到大都好想喺啲大球場嗰度唱歌，即係做音樂會啊、演唱會咁樣嘅。咁即係嚟緊希望可以喺啲大球場啊、啟德啊咁樣嗰啲。如果喺大球場，你哋會唔會嚟支持啊？因為我中意聽大家大合唱啊，嗰啲大球場咧可以幾萬人一齊，跟住大合唱嘅話咧就一定好震撼。同埋球場多數係有個兜兜嗰啲回音一路撞翻落嚟，好正，好漂亮，聽到都正。咁除咗呢個正之外咧，我又想問下啦，即係因為你嘅作品其實都有好多信息啦，通常都係會圍繞住要愛自己啦、愛生命啦。我想問，真係要寵愛自己嘅咧，有啲咩方法嘅咧？除咗食薯片之外，知你實習咗食好嘢先，有冇即係你自己啊？我自己食薯片係嘅，要㗎。但係你食完一包之後，如果都仲想寵愛下自己嘅話，有我覺得可以多啲同自己嘅對話，即係因為而家可能有好多人會因為工作啊，又唔夠時間自己俾自己有一個時間，可能諗下哦呢段時間我經歷咗啲乜嘢，消化，又或者係咯消化自己經歷緊嘅嘢之後再去有轉變，我覺得係對自己好緊要嘅呢個 me time 時間。咁係咯，即係有陣時係掛住做嘢，而唔記得咗最初衷嘅自己係點。咁所以，我覺得每一日又或者間唔中同自己嘅對話係好重要咯，即係唔可以冇咗自己咯。即係你做任何嘢，你都要係你自己中意做，你先好放膽去做。係啊。OK，呢個零收貨，短短呢分零鐘，大家帶到嘢啦嘛。OK，好，咁啊，跟住又想問一問咧，即係見面仔都問啲同 Miro 有關嘅事。係喺過去咧，有冇一啲唔同嘅時刻咧，係Miro 做嘅事令你覺得好印象深刻，或者好感動嘅？感動其實成日見到佢哋已經好感動㗎啦，即係佢哋即係依家已經係嗰個 moment 嚟㗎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喺唔同嘅場合咧，即係我哋有陣時可能做嘢好早到啦，但係佢哋會早過我哋到啦，即係喺出面整好多應援啊、集合啊，早好多添啊！跟住又要寫信啊，跟住又要整禮物俾我哋啊，咁所以佢哋係非常之忙碌嘅時間咯。即係我其實好難想像一個，即係如果你哋個個都有做嘢，但係亦都可以抽到咁多時間去整咁多嘢俾我哋，係花咗幾多心機時間，同埋又或者冇瞓覺幾多晚先至會做得到。咁所以係每一刻見到佢哋都好感動同埋好開心，係。即係你頭先講咧，忙裏點樣可以偷到時間出去周同好多嘢都係一樣嘅，做得幾忙嘅人都可能會有另一半啦。最無名嘅 Nobody 去到呢一刻可以喺台上面做我哋中意做嘅嘢，即係全靠你哋每一位喺背後嘅支持。咁所以繼續努力，我哋會繼續努力，令到你哋為我哋驕傲嘅。係啊 ，thank you。我都知除咗粵語之外，仲有最正嘅梗係平歌寄語。